國子寧遠和尚，唔通你都唔識咩？你唔使詐帝啊，快啲拎個歸元秘笈出嚟！我唔知，喂，你好快啲扯啦喎！哎呀，個喊我真大膽啊！俾機會你睇啦！哎呀，公子，你做咩？佢都係泥菩薩過江，自身都難保啦。乖乖地咧就順從我，我唔會難為你噶。你邊？喂，師傅啊，嗰班人真係衰啊！佢想嚟攞歸元秘笈喎。我知道，佢上爛心肝都攞唔到啊！活蒼山有我南海平喺處，到你哋落卷嚟嘅咩？